Let's unbox， 我係刀鋒，今日大家爆箱嘅就係，我仲等緊未到，幾時翻到嚟呢？炮新鮮滾熱辣，係等緊你嘅大佬，哇！大熱天時跑翻嚟，哇！今日端午節好熱啊嘛，哇！犀利啦，睇下咩嚟嘅？等等，意外 Deluxe 更多自我嚟到我知。好啦，咁啊呢個咧佢稱之為佢自稱為咧呢個史上最長音效嘅無面超人 DX， 係咪咁巴閉咧？試下咪知咯，由得啫。去，哇！拆咗出嚟啦 ，OK 啦。哇，嗰盒其實幾靚嘅，今年個盒，因為咧好熱鬧嘅，見到咧有啲平成拉打全部齊晒。好，個盒唔講住啦，講翻啲嘢本體先。今次真係好大嚿。我唔係應該話好厚㗎咋，佢4-5層咁樣，但係呢啲色就咁多層鬆唔鬆化㗎？有88層更加鬆化。哇！佢啲色好難頂嗱。其實咧，都平時講開玩具嗰啲咧，佢有電鍍嘅面呢層啦。咁另外咧，亦都分咗幾個唔同層次嘅，包括啲泥嘅屎黃色啦，啲葡萄色嗰啲顏色咁樣，咁啊幾層嘅。阿包你點睇？葡萄色啊，係喎！我初以為你食字，但望一望佢真係有兩層係好似葡萄色嗰啲橙味嗰啲咁嘅色嘅，真係。真係葡萄色幫到你。咁啊，除咗啲色咧話似有幾層似葡萄色之外咧，我而家發覺咗問題。當你咁樣睇，其實咁樣睇都似，知唔知呢個雙黃白蓮蓉月餅？因為嗰隻色都其實係好嗰件事。即係我哋可唔可以簡稱叫月餅科嘛？因為佢擺4個喺度咧，你阿媽會攞咗嚟食過都會。係真係幾似月餅俾你講一講。佢啲紋呢啲好似月餅。救命！即係又係睇住啲蛋黃喺入邊呢度啲色。係咯，呢啲仲要蛋黃色。哇！慘啊，真係。好咁佢有個機關掣嘅喎。機關掣。係，佢有幾層嘅，今次呢個會係。係啦，咁就掹咗呢個掣先，掹咗個保險絲絕完嘢，跟住一撳掣試下先，見佢頂住咗，即刻彈出嚟，佢有啲前輩，誒彈漏咗一嚿原來。嚇點解？因為你手指頂到啊！手指頂住咗。即係簡單啲講得太長，就係啲繼承咗啲平成無面超人力量啦，咁啊新嘅王誕生咗啦。係啦，要祝賀下嘅。但係今次不特止，佢今次咧，佢除咗有小山力也講嘢之外咧，佢仲有一個特點。有冇寫㗎？應該有嘅，不過咦又有寫啊！佢盒面其實劇透咗嘅。唔係你啊！再嚟。飛！咁就即係有大概有少少阿蘇哥嘅對白啦，都算幾佛心喎，即係佢都有少少。學咗 CSM 嗰種玩法，有啲對白咁啊，好似成件事又好似豐富咗咁樣。佢可以話，我唔記得咗上次 Bill Genius 啊，但係再對上咧，sorry 啊，跟住再對上咧，同樣都係金色嘅 X-A Hyper Muteki 咧，都係有阿永夢嗰幾個聲對白嘅，即係。由 level 1跌到去無敵嘅變身聲咧，即係大輕先，大輕先，跟住 hyper 大輕先呢啲全部有晒。即係近呢幾年呢個最終 form 咧，都會係有啲主角對白喺裏邊。係啦，我係唔記得咗上次 Build 台有冇嘅。但係同埋咧，大家會見到咧，佢今次呢個位咧，收翻埋啦，就係平時佢 Sogo 啊變做 Geo 嗰陣時個標嗰啲背面嗰啲圖案嚟嘅，係啊，所以呢一個位都唔知算係有一啲用心去諗嘅一啲效果咯，不過我咧仲係諗緊點樣揸，我成日好驚一揸得啦，諗到啦應該咁樣，一撳舒服晒。咁啊，
事不宜遲啦，咁啊插落條腰帶睇下個變身聲效係點樣先啊！係啦，我哋係咪要計時啊？跟住之後係啊，要計時啊！佢歷代最長咁啊，睇下等下都開慳一慳個先。時間先啦啦啦！好 ready，嗱，又懟落去嗰下開始，等先啊，都唔記得咗呢一個係開有幾大先？哦 OK，好啦嗱，準備到喎，哦即係都要插咗個最普通嘅捷 O 先嘅。冇錯。哦，兩邊一齊嚟得唔得啊？分開分開一齊嚟，分開嚟一齊嚟分開定一齊嚟？先啊！好，預備，一、二、三，轟啊！好，嚟啦！哇！你睇下，等下先，stop。 1分10我幾秒，我減埋你頭先你啲蝦碌嗰啲入錯咗啊，撞到嗰啲啦，1分都成分鐘1分10咯， ，1分鐘，哇，犀利，勁啊！哇，我哋會唔會考慮下呢個爆聲系列會做呢一個？哇！唔使做其他，淨係做呢個已經淨係做呢一個爆聲夠做一集啊已經。哇，喂，其實幾好聽喎！即係我初頭估佢咧係其實係嘅純粹係將啲舊拉打啲名講一次，或者用佢啲舊嗰啲變身聲效呃翻落去。咁但係咧，佢係唱出嚟嘅喎。係啊，嗱，大家記得啦，我哋好耐之前就係有一次就係阿刀鬧啲標啦。係啊係啊。咁阿拋其實咧嗰陣時都未同大家分享啦。我嗰陣時其實我到而家都未買 G-Ro DX 嘅，因為我本身係好想買，因為始終紀念啊嘛。係。但係就係啲聲啲標啲聲聽落，真係開始好唔掂。係。完全冇新意，即係唔吸引啊係。佢因為佢係到後期，佢係將同一個音樂，只不過佢呃咗第二個拉打落去名嗰度。係啊，有陣時有啲係一樣咁樣啦。咁係唯一即係可能係上次DK Watch 啦咁樣，咁連 Tolinity 都普通嘅。咁但係今次呢一個咧，即係 Final Form 係點都要買啦，所以但係今次啲聲係真係我哋個個唔中意嗰啲人都讚嘅，今次嗰啲聲，佢唱到得嚟係真係唔會話好平時嗰啲。好教會式嗰啲唔啱音咧，嗰啲啊，即係邊間教會啊咁樣，係啦，耶穌打救你嗰啲冇錯啦。咁所以今次係真係抵讚嘅呢個聲，我覺得係。喂，不過有個意外發生就係而家你用咗，即係呢個係Bandai 出㗎啦，俾用腰帶用嘅。上次其實咧，我哋玩 DK 嗰時已經有意外嘅。就係成日會刮到個台，咁今次都係會刮到個台，太大嚿。不過好彩佢伸縮性又好少少咁又。OK。係啦。咁另外我哋當然就要出埋必殺技先。係。好，我哋睇下必殺技先。咦，啱啱聽到喎，呢一個啲喇叭嘅聲大好響好多喎。等陣先，點解會變咗拉咗 time 嘅會係？咦？喂？嗱先。A few moments later。好，今日咧頭先發生放送事故，因為隻錶咧擺埋得太耐啦，咁我發覺原來佢已經冇電啦。我發覺我哋玩親 G-Ro 啲 DX 咧特別多放送事故嘅喎。係，因為我表明咗話我唔中意佢啊嘛。
咁所以我先到可能我都知我話唔中意嘅。所以我哋個人緣唔係咁夾嘅。好，我哋事不宜遲，試埋個必殺技音先。都係嗰個變身嗰個聲嚟嘅，都係好長嚟嘅。我到而家都聽唔明，究竟係 all 咩咧？咩呢個寫 Alludo Fendi，Alludo Fendi。有冇兄弟係唔明係咩啊？應該係日文副手，應該係咪法文？我懷疑唔係日文嚟。我成日聽到咩達芬奇咁樣，大文西，咩 all 達芬奇咁樣，或者全部大文西，第一個嘅啫。係咯。哦，今年個聲就係咁樣。不過咧，哇！即係咧以前咧好多睇特攝，即係冇睇開特攝片嘅人應該話就同阿刀投訴就話我都唔明解啲無面超人變身咁耐，啲怪獸點解都唔喐佢咁樣？我都話你唔好博估啦，無面超人唔係變身係咁噶啦。咁但係今次咧的確係有啲長得滯，我都有話你變完未啊？你好長。實際上即係我哋阿蘇哥變身，跟住隻怪就會喺嗰邊企度望住。即幾度？今次的確係真係長成分鐘啊，大佬。咁所以咧，其實有見及此咧，今次呢隻關多之 All Watch 咧，其實佢有一個叫做簡短版嘅。簡短版係點撳嘅咧？嗱，其實呢隻錶咧得一粒掣嘅啫，所以都係用佢發動嘅。係長按。係啦，長按，撳實佢。大家當聽到呢一句 Ikuzo Hand 先咧，佢就會係縮短模發動咗啦。好，我哋第一次就嚟啦，睇下有幾短先。你真係好，即係佢太左掟嗰塊嘢。係啊，得。真係好短，又唔使短到咁樣嘅。咁啊呢個就正常長度，即係正常我哋平時玩開其他 Lido Watch 嗰種長度啦。即係我哋平時電視劇嗰啲咯。係咯。睇第一集好長，頭嗰幾集好長嘅出到嚟，跟住之後後尾越嚟越短啦已經。因為佢第一集佢出場，因為佢要賣玩具嘛，一定要俾你清楚聽到嗰個變身聲效嘅。咁但係咧，我都中意長嗰個情況。咁正常男人都中意長啲嘅，女人都中意長氣啲啊嘛。係。好啦，咁。有一辦法轉翻落去嘅，我哋只要再做翻相同嘅做法，撳多次粒掣耐啲。係。當佢話我呢隻隻梯啲麥基拉咧，就唔會就會變翻做正常版本嘅。係啦，就係變翻長毛啦。好爛啊，爛到爆啊！我哋後邊嗰位朋友都頂唔順。冇錯，唉，真係死仔啊！冇錯，咁所以咧，我哋當睇呢個長毛咧，就再嚟啦，俾大家聽個清晰啲嘅版本。係啦，又唱歌我哋可以。死啦！我喺度諗緊咧，我好想去做呢個爆聲系列，咁但係 Grande Zero 應該點樣譯好咧？如果啱音喎，唔可以教會喎。係咯，各位兄弟，如果有提議嘅，不妨留言俾我。究竟 Grande Zero 譯做中文應該係乜嘢時王好咧？即係好，諗下先，即係着得好靚嘅時王，好高級嘅時王，我哋要啱音啊！如果諗到的話咧，我哋就做呢個爆聲系列啦。歡迎投稿。今日嘅爆傷指數8分。耶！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哋可能俾得高分得滯啦。係。咁但係我覺得今次呢個8分係因為佢一洗去 Zero DX 系列嘅頹氣嘅。冇錯。
係啦，即係當我連呢一個本身都已經唔會諗住買佢，即係呢一個 DX 系列嘅人都覺得佢今次呢一個出得抵嘅，係啦。你唔係諗？哦，係啊！之前我拍咗片話咗唔會買，買到就買，買唔到就算啦。食碗扭蛋乜都好啦，哎呀求其，即係有就買，我都唔會爭嘅。咁但係呢只咧，即係學阿拋話齋個音效係幾獨特咯。咁我真係覺得之前佢標真係哇，有幾隻都好穩拔。咁但係呢只咧，一來就係史上最長啦，咁二來其實佢個音樂同聲效咧，我覺得佢融合到嗰個音樂度唱晒啲平成拉打名咧，我覺得又幾正喎。佢個頭平成嗰頭10個咧，一期嗰啲咧就好似有 rap 咁嘅，跟住之後二期嗰班就好似唱嗰啲叫做唔係嗰啲 opera 嗰啲係叫做啲 choir 合唱團，係合唱團嗰啲咁樣唱法出嚟嘅，唔係教會就得啦，唔係教會。OK， 咁同埋咧即係好多兄弟咧對於呢個Grande Zero 嘅造型其實都好有意見嘅。咁但係咧好老實啦，呢10年其實我俾東映咧已經係即係潛移默化咗，我已經係啲叫見怪不怪啦，已經更怪嘅嘢個 form 我哋都見過。咁其實呢個我覺得都唔係好差啫，係只不過係嗰啲浮雕咧。佢第一次公佈嗰時，其實我已經覺得係好靚嘅。係啊，即係雖然有啲 friend 係話哇唔得太樣衰，Oma Zero 靚啲。係。咁但係我 prefer 呢個，你咧？我 OK 㗎，我即係而家中意啲浮誇嘢多啲。反而咧，若果佢太過低調咧，嗱而家好高調啊！如果太低調，反而覺得咧就冇咗 Final Form 嗰種特性喺度。咁所以我覺得係收貨嘅。咁如果好似我哋啱啱尋日見到嗰個劇場版嘅新 Form 咧，哇嗰個真係唔得，嗰個好核突啊！嗰個喺我哋呢度。嗰個唔係額頭，我好憎佢個口水肩啊！嗰塊嘢，我真係唔掂啊！但係個口水肩其實 Oma Zero 都好似有嘅喎，你啦。但係冇佢嗰個咁好突兀啊嘛。係咯，冇咗咁突出啊！所以對比起嚟，呢個都係靚啲。係呢個靚。但係佢，我見佢腰帶咧。係。呢邊唔加嘢，呢邊好似裝咗 Oma Zero 標。如果呢邊 Oma Zero 標加呢個 Grande Zero 標，唉咁死啦！我有預感今年會唔會咧個前賣券嗰個飛就係送嗰隻標咧？哎呀，咁啊辛苦你啦！我唔怕，我8月要過去睇，咁所以張前賣券如果有得賣，我都應該會訂嘅。咦？你8月過去，咁到時 Zero One 咪有機會好似上年咁？又同大家去商場試玩都冇所謂嘅。係啦，好，咁我哋今日呢隻標就玩住咁多先啦。係啦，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咯喎，拜拜，拜拜啦。